呢度咧就係仁川大公園，咁呢邊咧就有好多好靚嘅溫室花。好香啊！入到嚟聞到。呢兩棵假嘅，好靚啊！同埋咧好清新啊，聞到嗰啲花嘅氣味啊！五顏六色，好靚啊！有好得意嘅石頭啊！有咩？有唔同嘅音符噶，佢應該係一首韓文嘅兒歌嚟嘅。好啦，再行出嚟呢邊咧，就有個仁川公園噴水池。咁呢個公園好大，韓國人咧就係星期日嘅時候咧，就嚟呢度 Family Day。咁前邊咧就好多打卡嘅位置喎。呢啲咧好大張台咧，就可以俾你 Family Day 嗰陣時咧，野餐啊！同埋咧，呢度就有好多打卡嘅地方啦。因為有個屋仔裏邊有個千秋，沿途咧都有好多呢啲五顏六色、色彩繽紛嘅花花，成個地都係。Family Day 就係咁啦，帶啲小朋友出嚟玩滑板車。呢度咧雖然有馬路，但係咧馬路咧入到嚟呢度咧就係唔俾車入噶啦，除非係有工作人員嘅車或者嗰啲工程車。咁如果遊客嘅車咧，全部咧都唔可以入嚟嘅，要泊喺出邊嘅 parking 嘅。我哋而家行去呢個好靚靚嘅湖邊噴水池，湖邊噴水池啦。咁周圍咧地方咧會有啲打卡嘅 decoration 啦。呢度又係啦，個噴水池好大好靚啊！咁喺個江嘅另外一邊咧，擰翻過嚟，其實咧我哋頭先落嚟嗰條樓梯都好靚。啲樓梯啊，呢度又係另外一個噴水池，壽石丸啊，即係咪長壽嘅石頭咧？嗱，喺呢嚿壽石丸嘅石頭隔離咧，就咧見到好多有好多帳幕啦，啲人喺度 camping 啦。Family Day 咁咧就可以喺度
玩一日啦。見到好多帳幕啊喺度玩，成個平地都係帳幕咯，好多。哦，睇到太陽眼鏡。前面呢個就係螺旋塔啦，咁呢，我而家呢就行去前面呢度，大概呢15分鐘呢就去到呢螺旋塔，就上到去最頂嗰度可以睇風景。呢個公園都有唔同嘅擺設啊，呢度有條魚，仲有啲做運動嘅地方啦，都係 Family Day 啊，今日星期日啊，因為行到中間呢度咧就有啲咧好似魚池咁樣啦。呢度咧有個泳池噶，好大個泳池，不過咧佢咧就冇開，救生員都冇人啊。成個池咧其實係冇水咯，唔知點解佢唔開咧。個塔就喺前邊啦。最高呢層咧，就可以睇到成個公園啦。行咗6、7層，終於上到最高。咁最高咧就係咁樣嘅，就係睇風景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好攰啊，而家喺公園望翻落去咧，頭先經過嗰個泳池啦，乾咗塘嘅泳池，同埋佢隔籬咧有好多魚池噶，但係咧都好似係封晒頂啦，冇人打理嘅。咁我哋嘅停車場咧就喺好遠好遠嗰個車嗰度。咁喺下底咧又見到好多人 camping 啦，好多人踩單車啊。咁成個公園都睇晒啦，呢有條好長嘅河啊，呢條河一路去到嗰邊。依家是在温非常是這道菜呢是才會自己跟體驗過。呢度咧就係烏藤山瞭望台啦。咁咧，聽聞對面咧就係可以睇到北韓嘅。呢個咧就係博物館啦。咁咧就係講啲北韓啲歷史嘅。
嗱，呢度就係瞭望台啦。係咪即係呢度睇其實？係啊。喺對面好遠處嗰度咧，聽聞咧嗰度就係北韓嚟㗎啦。對面就係北韓啦。咁咧就有好多呢啲嘅望遠鏡，咁樣望過去咧，好清楚就會見到對面㗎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喺呢個瞭望台咧望過對面咧，就有好多好細細間嘅屋咯，就有好多好細細間嘅屋啊、平房啊嗰啲啦。咁不過咧就都係好細粒嘅。銅鑼湖游水過深圳爭好遠啊！呢度咧應該游唔到過去，同埋咧嗰度下低咧就會有一個邊境啊，咁應該就會有啲邊防嘅人員喺嗰度駐守嘅。呢個就係最接近北韓嘅地方啦。除咗頭先室外睇之外咧，室內咧都有呢啲遙望鏡咧，可以喺度睇嘅喎。咁另外咧就有個實景嘅沙盤啦。我哋頭先就喺呢個位置望過去對面北韓嗰個位置啦。冇埋呢個，依家佢有寫。